我哋練習一個射球動作嘅時候咧，就有幾點要注意。第一咧就係我哋握棍嘅位置。咁傳波嘅時候咧就揸中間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射波嘅時候大力少少嘅，我哋就會揸低少少，大概一個手位左右啦。咁拍埋去咧，見到支棍大概喺我手踭嘅位置，棍尾呢個位。咁樣攞住，側身體咧會見到，我想拉後兩隻手。咁咧見到我上手呢隻手咧去到我頭後面啦，前面呢隻手大概去到耳仔側邊嘅位置呢度。第二個重點就係點樣企啦，我哋會想打側身，見到我膊頭、腰邊、腳邊都係咁樣向住前面嘅。第三個重點咧就係我哋棍尾都係向住前面龍門目標位置。咁就唔好打側身之餘就轉動埋支棍。如果你喺前面睇咧，你都會見到我個棍頭去咗呢邊，應該係咁樣，淨係見到個棍尾，我支棍咧係見唔到嘅，咁樣指住前面。做呢個射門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踏腳尖指向前，咁就可以帶動我哋腰嘅轉動啦，膊頭嘅轉動啦，然後最後我哋嘅手做埋揮棍嘅動作，咁個波咧就可以好直好快咁樣射向龍門啦。咁我哋練射門其實都可以用牆嚟幫助我哋啦。咁我哋咧就做一個少少嘅目標喺度。咁我哋 aim small, miss small。就算我哋打去側邊少少都好，我哋有個目標咧，咁我哋到射門嘅時候有咁大個 target 咧，就唔會咁容易 miss 啦。一開始咧可以企近啲埲牆啦，我呢度大概5至6米左右。我哋拉弓踏前射個波出去，拉弓踏前射個波出去，拉弓踏前射個波出去。咁每一球咧，我哋都可以 reset 翻隻腳，先至射個波出去啦。接完波之後，盡快 reset 去射下一球，唔好用太多時間去瞄準，因為落到場我哋都唔會有咁多時間去射一球波。咁我哋練咗 upper hand cradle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射門之前加一下 cradle， 咁樣。呢個 cradle 咧就可以令到我哋 feel 到個波更加多，可以幫助到我哋發力。